全部馬匹準備投檔8場賽事2班12米嘅短途賽。黃寄居一開閘嘅時候，月影應聲彈出啊！響佢隔離龍城勇將都快啊！粉紅衫就係呢隻晉皇彩噶啦。第4位紅桃飛星出邊喜悅繽紛大我當呢，藍衫嗰隻就飛龍區啊！內欄紅衫活力小區中檔橙衫仲有尾4啊，就醒提飛。尾3幸運年年尾以黑衫英勇大師包咗落尾黃衫嗰隻呢，就世澤之星嚟噶。好啦，轉呢個800米彎啊！前面呢就喜悅繽紛好大隻噶啦，放咁啊，跟住第2位呢就晉皇彩俾翻佢埋咯喎。咁啊第3位嘅馬呢，仲有呢隻紅桃飛星，亦都趕過埋隻晉皇彩。飛龍區進佔第4，第5位內欄月影啦，出邊龍城勇將啦，再後邊嘅馬紅衫中檔活力小區移出去中間，出邊位置呢，仲有呢隻醒提飛啊，後多少尾3黃衫世澤之星等緊噶啦，入正最後直路，前面透出嘅馬呢，有呢隻喜悅繽紛啦，咁啊見到內欄呢，晉皇彩窄位推進噶啦，再見到中間位置飛龍區上緊，出邊追有活力小區，後多少黃衫就係呢隻世澤之星，鬥到嚟最後100零米，飛龍區中間透出埋邊呢，見到晉皇彩上嚟追佢，出邊有龍城勇將大愛當活力小區接近終點，晉皇彩贏啊！跑第2名呢，就係呢隻龍城勇將嘅機會似乎高啲啊！第3名有飛龍區同埋活力小區近啊！咁啊結果呢場賽事晉皇彩一路等緊內欄位置，俾你埋都唔怕咯喎！今次啊結果追人哋嚟贏，再進一步添啦！龍城勇將應該係第2，活力小區第3，係咪機會高過隻飛龍區呢？晉皇彩4出4捷啊，偉達。龍城勇將換咗梁家俊上去，立到條 Q。第3呢，睇下中間嗰隻飛龍區啊，定係開邊潘明輝嗰隻活力小區啦。感覺上都係活力小區，但係要影啊！1搭3嘅連人位有25倍嘅，3號嘅獨贏28蚊。啊！俾佢偷到入邊嗰位啊！今日最靚嗰位，嗰隻喜悅繽紛一散呢，佢就攝咗入去啦。偉達攞到隻好好嘅馬，睇下可唔可以一路扶搖直上啦。暫時係未輸過嘅。大魔今日都贏第2 win 啦，頭場嘅妙力之城啊，同埋呢隻1分8秒64，比佢自己上次嘅時間梗係快咗好多啦。因為今次嘅步速係正常啲啦，46秒28，唔使自己走啊。好啦，再平3揀1嚟 A1 嘅隔夜熱門啊，派21個半。好啦，跟住睇巡邏影片啦。排喺6檔嘅偉達晉皇彩夠晒快㗎，起步就雜聲咁就埋咗嚟㗎咯。冇錯啦，俾2步啦，前出亦都好夠啊，好快都貼到欄㗎啦。出邊呢，喜悅繽紛呢，推2步亦都埋得到嚟嘅，跟住佢埋就灰馬嘅飛龍區啦，中間紫色眼罩就係紅桃飛星，內欄就月影啦，中間呢就換咗人嗰隻龍城勇將都跑得唔錯喎，內欄就係紅衫紅帽嘅活力小區，跟住佢出邊紫眼罩就係醒提飛，大我當幸運年年啦，包尾一對英勇大師同埋世澤之星。前邊終於都自己走啦，呢隻喜悅繽紛啊，咁啊，但係睇下轉彎都一路有啲擺住嘅。晉皇彩啊，梗係死跟啦嚇，唔使問㗎啦。活力小區就好快已經點樣轉咗出去㗎啦。咁都唔可以話佢錯嘅，因為入邊都真係好群居密籠啊。但係佢呢度就閂唔到嗰隻龍城勇將個位咯。世澤之星係跟住呢2隻馬嘅，但係打開之後都好似唔算好勁嘅啫喎。呢度打開咗啦。哇！潘明輝個最尾嗰幾下都有少少即係小炒王嗰啲咁嘅。分段23秒88、22秒4啊，末段22秒36都快啊，總時間1分8秒64就快於標準時間3線1啊。